哇！大家觀眾咧好熱烈喎，打上嚟烽煙好開心喎，係咪好期待我哋嚟緊星期四嘅節目呢？不過嚟緊星期四呢，就已經係初15啦，師傅要去拜神啦。係啊，拜得神多，自有神庇佑。拜嘢庇佑埋我啦，雖然我搖佢為大家祈福。希望師公都睇住我，咁呢，所以呢，大家如果想見潘師傅呢，就去揾師傅拜神啦。如果你想揾潘師傅呢，記得去 Facebook 專頁度 search 潘發光，同潘師傅講，15我都想嚟拜神喎，雖然冇節目睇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呢，我哋又唔係下個禮拜見喎，因為我哋再下個禮拜呢，就係呢個中元法會，中元法會啊，我哋做冇錯啦。咁咧，大家都係可以喺 Facebook 嘅專頁度睇下、裝下。如果你冇參加，究竟中元法會係搞什麼東西嘅？係啦，咁咧即係話9月3號咧，又係有排忙啦。變咗嚟講咧，9月3號咧，我又做唔到節目啦，我哋又要暫停多一次咯噃。咁所以我哋就係冇錯，係第3個星期後嘅星期四，我哋再見。冇錯，我哋約定你嗱，如果你哋想烽煙打電話嚟交貨咧，即係就儲定貨。冇錯。WhatsApp 俾小編。冇錯。話俾小編聽，你係想分享嘅。同埋我哋繼續會抽出幸運疑問事，所以你哋都可以諗定你哋想問乜嘢。係啦，全部都係諗定。用呢2個星期集氣。唔好諗大，淨係諗定。咁我哋就9月10號見。拜拜。